冚撚，你邊啊？哦，你冚啦，條門牛冚啦。條門口啊，冇啊！你邊度啊？實樓上輝哥捉簾，樓上，輝哥龍房嗰度有2條簾龍，輝哥唔知一次捉撚咗2隻佢定唔知點。可騎走屯門口啊！騎走佢。唔係我上唔到去啊！我企我正頭頂咯，佢而家喺我諗緊辦法上。哇！屯門口，輝哥你好不負責任啊！輝哥，點解你有2條簾龍你會照搞㗎？我諗住直接可以依然直接跑走噶喎。你個專屬代步工具咧？冇啦，死人咗啦！真係快到佢哋24個鐘命都冇，輝哥。有24個鐘。唔係尋晚咩？尋晚啊，24個鐘。尋晚2點咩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我啲龍冇撚死過，嗰日你唔知記唔記得嗰條 Perry 一開始就喺度，去到而家。真係阿坡都冇撚死過阿坡俾條雷龍纏上都冇撚死過。真係阿坡做撚低埋佢。阿坡咁撚篤嘅龍，查撚下呢度啲石，點樣做定？走啊！輝哥，走啊！佢諗住過去執翻全部牛個包。條牛咧，安咧。條牛喺邊度死㗎？你舊類似嗰隻牛。唉，輝哥真係屠龍無數，輝哥害死嘅龍仲多過自己殺嘅龍。真係好撚唔知點解。輝哥屠龍係屠自己啲龍。輝哥殺死嘅龍多過自己純嘅龍，咁樣真仆街。已經唔係得2條龍啫嘛，牛龍同埋咩啫嘛？神龍歌手3個龍咯。你諗咪你純嗰幾個龍喺度嘅？走啊！輝哥走啊！你應該有4條，你應該。你引走緊佢㗎？喂！啲人過嚟我呢邊嘅。喂，佢唔撚追你嘅屌你知唔知佢唔撚？你知唔知你唔夠佢跑㗎啦？你知唔知如果你2個人追一齊追咁你先嘅點咪？咦？哇屌！轉國遇到我冇撚用。佢唔撚追你嘅條河。哇！好撚點解會嚟追你嘅？嗰隻梁龍同緊嗰隻同緊隻多哥打緊交係咩事啊？同埋邊？係啊，得啦，唔打啦。第一傻閪梁龍，我想做低佢，唔理佢。輝哥記唔得你第一晚坐落嚟做咩？做咩啊？唔記得啦。哇！屌你啊！佢個伴侶仲喺隔離㗎，唔得，引走佢，引佢越遠越好。點解梁家良可以引完一圈之後引翻佢原位㗎？你有冇引過佢㗎？你直接跑走唔係可以甩仇恨嘅咩？你講笑喎！你搞笑啦！佢直線跑走都甩到啦。係咪佢追緊你喎？我知，我引走緊佢啊嘛。我引佢離開困龍房啊！我送你離開千里之外。得啦，走啦 ，OK。邊度走啊？我執撚乾淨地下啲石頭嘅，你咁蠢。咁你喺度咪離困龍房咪好遠咯？你唔好再行過去啊！我同你講。
呢行嘅，呢個呢行嘅。屌你！我執啲海灘執石頭，點解我諗住？屌你老母！啊，點死啊你又？啲人死嘅。就係逼住啦！我係你跑咁快咧，我帶個降落傘喺條街走。咩件事啊？屌！我邊個降落傘？咁咪跳落個河度諗住。哇！好似咩嚟啊？偷蛋龍。哇！嚇得我啊！喐 ！Oh my god！睇下先，睇下呢度先啊，5乘5，5乘5，去落啦！係。屌你唔好你哋搞嘢啊！散步好，可以。喂！屌你！佢 friend 又翻嚟。你就咪兩公婆嚟㗎你哋？唔係咯，我喺第二邊引佢過去嘅啫。呢隻刀哥我揾緊嗰隻，但係佢掂行掂過。可能人哋喺呢個時間，人哋已經拍緊拖啦，哇！促成咗一對情侶嘅誕生。BB，唔好如果再佢係一跟佢啦男。一女，我就兩隻都捉。我同佢叫佢哋兩個生仔，但係兩個男兩個女咧，我係唔會捉嘅。屌你兩家伙，你真係考害嘅喎！屌你！走街！我幫你引走佢嚟㗎，諗住屌你！喂，佢過嚟我呢邊啊！喂！咩啊？溫埋！溫埋啊！你入咗去間屋方唔方便啊？佢自己入咗去，佢自己入緊咗去。想拎個雨布龍喎，條雨布龍我都整咗。喂，咁我係點樣啊？即係一次過順兩條。喂，唔好咬！喂，咩打我？屌你！唔好咬你！哇！你會順埋嗰條佢啊？佢做乜搞我啲龍啊？呢隻魚料冚緊親個頭啊！點啊你？屌你！我冇帶。冇機順咗。喂，我俾過你啊，一係。你，但係我驚我唔係你去整啊，你去整啊！我驚我會爆啊！你講。我得兩個。別講喂，信高嘅點解？打開了。跟住阿波走，兄弟們。點解你有野三角龍啊？點解三角龍向我跑嘅？喂，點解攞呢條三角龍打我㗎？我話佢冇打我喎。佢向你衝刺喎！喂，屌你又引多隻傻閪過嚟！我點解一次過純兩隻刀哥啊？不如話俾我聽啊！好似係唔撚現實嘅喎。冇問題㗎。哇！我而家擔心嘅嘢係咩咧？即係第二隻刀哥，即係第一隻刀哥瞓低咗啦。然後第二隻刀哥係反癲啦。我驚佢攻擊嗰陣時候攻擊到隻刀瞓緊低嘅刀哥咯。唔會嘅。會咯，冇。又咪佢個信仰有下性咪爛咯。冇辦法，咁你想點揾啫？地打咯。你呢一個暈嘅時候，第二支射落第二個即刻暈嘅。我邊有咁多箭啊？攝緊咗佢嘅。
喂，我哋嘅攝撚咗佢係咩事啊？我試下。啊！喂，我覺得真係抽撚着成件事真係。所以我哋嘅攝撚咗喺地板度喎。咩意思啊？我開直播俾佢。我可能唔夠賤，唔係我未必。唉屌！你咧，我插唔到佢喎。點樣先？喂，梁家和，咩啊？點樣啊？可以幫我整啲箭啊？我撚鳩我個研磨台有好多麻醉啊，但我唔夠。啊！我可以放嘢喺上面，我又可以放嘢喺上面嘅喎。啊！我咧仲有40飛。睇唔撚頭。呢啲沙灘連都唔平坦嘅點解？係咪啲位平啲？哦，爆撚咗！你呢度好平啲，但之後好近啲紛爭中心。我前啲就係打交噶啦。要幫助我梁家和 ，help me。你幫我整箭得啦。可以。你同埋拎我個乜鬼啊？拎我嗰個研磨器入邊嘅麻醉藥過嚟，咁我就可以即場合。係。打你書包咁望下你個上古神器啊，你個樣本啊。我搞掂咗呢啲。神器唔係即係你嗰個植入樣本啊。係找到藍色深淵珍珠在水下呼吸。即係你要即係 aquatica 啲咯。係啊，好撚正啊！我見人哋個呢個植入樣本呢嚿嘢咧，係會進化嘅，係會。你講我剩翻20飛箭。定係執嗰啲筆嘢咧，會執到盡啊！越讚 ADHD 喎，我諗。唔撚記得咗。唔係啊，我有我整緊啊！你係篤到喎。見啊嘛，大陸支夠唔夠？咩啊支夠唔夠？56支。支啊？6支點夠啊？我真係有6支，我相信仲有。你記得拎埋我研磨台嗰啲麻醉藥過嚟喎。得呢個支箭加研磨台麻醉藥。我想7飛箭啊！你仆街！你叫我幫你合箭，跟住你個箱入邊。喂，又多隻！俾啲老表過晒嚟！佢啲老哇！點解你可以咁樣又？跌落先！唉，唔使啦，我自己合係咪外國？係咪外國？我屌你輝哥！你仆街叫我合箭，跟住你個箱，你個工作台係一個碎石好纖維啫。有啊，邊會冇啊？你睇我自己我用嗰啲材料盒，我攞翻。你要翻我？你俾我。我拉咗你箱入邊，我拉咗你嗰啲材料啫。俾翻我啊！我冇嘢好講，我真係冇嘢好講，黐人線。
鳩張，跨鳩張，跨鳩張，跨鳩張，真係跨鳩張。點解會有第三個老表過嚟覆？過係乜嘢㗎？過嚟尋點解你可以？仇㗎？點解你會？你沼澤你會見到4條鐮刀龍，咩4隻內利蟲，跟住你喺呢度會見到3條鐮刀龍嘅一串一次過。去到邊太關啦吧，唔好意思。已經唔簡單啦，兄弟。去邊度？喺正嗰度跌咗落街啊！跌咗落水底。哇！好棒啦，好棒！喂，屌你老母！佢打咗太空流。啊！你咪話太空流未必唔夠抽到實。咁樣篤。不過你唔又開始做緊啲嘢，佢真係打鳩你嘅。自己都咁放，怪得邊個啊？啊！叫龍東龍，佢引我嚟㗎。都唔屌啦！教咗幾耐？哇！佢一刀拍暈咗啊！真定假？暈佢。暈撚掉。你忍條撚啊！你忍條撚啊！你忍條撚啊！含撚走啦！喺度走緊。即係不過你含啦，逼嗰啲，佢咁樣真係打鳩死佢。啲嚟我撚事。嚟開一張俾人打得暈。出太空真定假？關你點會點會暈咗你唔死嘅？變咗咯。到啊！點解件事情唔係我罰啊？我諗點樣發生㗎？我想講咧，我哋呢度好撚多人捉嗰鐮刀龍，輝哥你係唯一一個搞成咁嘅輝哥。輝哥你覺得有用咩？跑！好撚慢！你睇下打佢啊！能贏嘅輝哥。哇！我撚咗！點解佢可以打我人嘅？我企喺條龍上邊。冇啦，太空流冇人咗。輝哥你其實擊龍過去啦。我知嚇。冇啦！你個大撚就你唔好理你喺我張床度伏啦，咁活過。點會夠條咩炒啊？哇！輝哥你抽緊獎輝哥你喺邊度？佢放咗喺你屋企咁嘅。點解啊？你去邊啊？太空流先啊！啊！太空流，你死啦！你諗下點樣解釋啊你？輝哥你聲嘔飛出，你去擁有屋企做乜鳩啊？我求其復活㗎嘛！屌你又抌啲垃圾喺我屋企度，仆你個臭街！屌你可唔可以識撚咗仆過去啊？屌你老母一起身就抌啲垃圾喺你張床度，仆你個臭街！冇嘢講，冇講嘢，你係篤就好。你係隨地亂屙屎咁樣好似。做乜嘢啊？輝哥你喺度？做乜嘢啊你？我要1分鐘。What does he even do？雖然太空流講真用途不大，但係你咁樣害自己佢都唔係咁好。唔係咁好咯，我覺得你聲嘔飛，我覺得你最撚好咗係你喺勇嘢屋企度 spawn 撚咗咯。唔係我求其 spawn 啊嘛，冇辦法，我都唔知道自己 spawn 喺邊。位置都唔一樣，唔同位。我話周今日係有一部分站咯，不過可能佔2成咁樣咯，其餘都係你。肯定係2成啦。嚇係咯，你係8成，即係條鐮刀龍又唔係周家美擺嗰度嘅，你引過去嘅。冇你喺度，佢係唔會死過條太空流。咪係咯，9成。唔關我事，我係唔會承擔責任，收皮啦。你害撚啲嚟先。你要唔要話翻？屌你老味！屌你老味！咁你都唔承擔？喂嚇！我屌嚇得我，死啊你！咩啫？我係唔會玩嘅。又唔係我嘅責任，又唔係我嘅責任，嚟俾你哋你 fail 咗佢喎，唔撚係我收皮啦！屌你老！你冇諗住可以咁樣 guess 低咗啊！屌你！
冇撚用嘅。邊個 guess like 你啊？你 guess like 嘅話，你條路我仆街。點解釋？你點解釋？冇啊，佢自己攞嚟唔關我事。周生佢自己攞嚟嘅，你兩隻連都龍可能唔會打佢嘅喎，係咯，朋友嚟嘅就喎。算唔係唔連都同打佢啊，遲早有怪行過路過都會打佢啦。嚇陳傑輝你傻閪嚟，陳傑輝。嚇陳傑輝你傻閪嚟，陳傑輝。你小乜撚嚟溝我？我同佢笑緊同一樣嘢嘅，你乜撚嘢啊？唔好俾人知啊！因為我嗰時幾撚間。咁不過你後面係移動落嚟㗎啦，你後面係移動落嚟㗎啦。喂點啊你哋？喂你踢我出部落，佢想點啊？你知唔知條魚係邊個啊？你知唔知？我知啊，你踢我出部落做乜鳩啊？啊，你知條魚落邊個嘅咩？點啫？喂，又唔係，唉，即係你食屎啊你佢，都唔撚關我事。你係都話我關我事，你即係你想點啊？你係想點啊？我即係都唔關你事，喂，真係唔關我事咧，又唔關你事。周家永條魚，周家永嘅甲毛都唔撚關你事，唔關我事，又唔關你事。嚇？點樣關我事啊？點解唔關你事？點解唔關你事？佢唔喺嗰度出現就冇有咁嘅問題。李家超講嘅。啊？咁你係李家超咩？你係陳傑輝喎。你邊度啊？佢隨機 respawn 喺南邊，你做咩 respawn 喺西邊啊？我係邊度嚟㗎？你 respawn 呢度做乜鳩啊？你做咩唔揀西邊啊？浸死先啦，你 spawn 翻去西邊嗰度先啦，你俾水母電一電啦。打佢！哇！水母電你82啊！你水母啊！哎呀，你唔使講。西區咩啊？係啱啱話西區3，西區3，你西區2啊？睇下你睇先。呢3。我因為刺激啊！喂，方舟生存飛升正在特價喎。喂，我買撚咗啦師兄。未買啦咩？你未買咩？咪啱喂，梁家你 TP 喺 CTU 嗰度啊？輝龜嗰度咯。點撚樣啊？唔關我事。入唔撚到，入唔撚到。哇！兩個嚇撚死啊！你冇喐，你冇喐。笑！呢兩個出邊敲門啫。go。屌，啲運原值又要重新再計過。點會重新？喂，唔係啊，咁佢會跌㗎嘛，咁我咪浪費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翻嚟啲嘢先，你啫。你本身都唔夠㗎啦。本身都佔到我俾你㗎。唔係，本身都唔係夠啊。我叫你幫我合啊嘛，入邊有材料，你都拎翻材料啦，仲話你幫我合。咁佢拎翻話佢拎翻啫，咁咪代表佢冇虧啫。但係佢幫你合呢個係冇辦法改變㗎。冇辦法改變。唉，下次都唔使靠你哋，唔好意思。喂，我啲嘢咧？你啲嘢上邊啊嘛？冇撚咗喎，我喺度死㗎嘛。冇撚咗喎。
唔關我事。呢啲都唔關我事。冇撚咗啊，C 都冇撚咗喎，包都冇撚咗喎， 10分鐘都唔關我事。乜都冇喎，我條 C 你喺呢度試嘅咩？冇啊，唔喺度啊，你過嚟睇下啦。係我屌啊，真係冇嘢好講，真係。我知喺邊啊，屌你！你睇呢隻耳特龍喺度係嘛？唔係你公道講句，真係關我事咩？哇！你唔撩嘅撩都唔撩，都同人跌咗咩落都唔會打咗間名字你噶嘛？喂，咁我係即係我係我當我可能30%責任。咁你見到三成你見到太陽嚟嗰度，你點解唔幫佢搬翻走先？我牛隻牛喺度嘅，條牛喺度嘅。我攞條毛條牛喺度嘅。喺路邊揾到條毛條絲喎，好撚慘啊！佢死得輝哥，佢流撚低血啊！輝哥，輝哥條，喂咁你諗下點解條毛仲喺度，但你條燒唔嘅咧？喂，咁我點知啊？你又唔係我，又唔係我殺死我自己。冇殺死啦！我屌唔撚玩啊！仆你個街！根本就冇毛，根本就冇。啊超佢爆氣，個爆你氣，啊你老味！啊唉，男撚殺仆街！啊你老味又累鳩出嚟做嘢，跟住又死後不理。啊啊！因為佢啲嘢係喺條龍室上面。屌你老味！你夠唔夠啊？